Hello， 大家歡迎翻到 channel， 我嘅熱愛科技魔術師 Mac。咁喺張裏面分享啲做上嘅科技產品，同埋都唔少魔術面同魔術嘅心將佢哋嘅嘢一 support， 咁啊，繼續我針對收視，唔好 miss 咗我哋邊啦。我俾3秒鐘你 ，3、2、1。OK， 咁終於又嚟到我哋久違嘅魔術技巧教學影片啦。咁而我哋今日要教嘅一個技巧咧，可以話係非常之常用，佢出現嘅頻率咧應該係僅次於洗牌嘅一個技巧嚟嘅。咁呢個技巧咧就係呢個 dribble 啦。OK， 咁呢個 dribble 啊，平時可能會係你洗完牌之後啦，可能會做嘅一啲嘅小動作嚟嘅，又或者可以俾人去揀牌嘅時候去用，例如係假設隨便位置嗌停，跟住俾人去揀牌，咁呢個時候咧都會用到一個 dribble 嘅技巧嘅。咁而且呢個 dribble 啊都有好多唔同嘅變形嘅技巧。咁不過我哋今日要教嘅咧就係最基礎版本嘅 dribble 嚟嘅。OK， 咁佢係點樣做咧？我哋即刻進入教學嘅部分啦。咁首先我哋用到副啤牌啦，都係。咁當我哋右手去攞牌嘅姿勢點樣攞咧？我哋右手攞牌嘅姿勢咧會係3隻手指喺上邊，尾指咧擺喺呢個牌嘅右上角嘅部分。OK， 尾指喺呢度，跟住另外3隻手指喺度，中指、無名指同尾指。然之後食指微微屈曲喺上邊，拇指喺左下角嘅位置嘅。OK， 咁咧食指其實呢個時候有2個姿勢你可以揀嘅。有啲人咧會中意將佢屈曲壓住副啤牌，有啲人會中意食指伸直擺副啤牌隔離，都可以嘅。2種方法咧都做到，都冇所謂嘅。咁你睇下你覺得邊個方法會自己舒服啲，就用邊個就 OK 噶啦。咁假設咁樣攞牌，尾指、無名指同埋中指喺上邊，拇指喺左下角，食指微微屈曲。跟住，當我哋一陣要跌啲牌落嚟嘅時候咧，其實成個動作就係拇指不斷去撥啲啤牌，就好似我哋之前教嗰個 Riffle Shuffle 呢一個動作咁樣，拇指去撥啲啤牌落嚟。OK， 咁我哋一陣去 dribble 嘅時候，同人哋都係拇指去跌啲啤牌落嚟，去撥啲啤牌。呢個時候咧，除咗拇指喐嘅時候咧，但係我哋呢3隻手指都要喐嘅。我哋呢3隻手指中指、無名指同尾指咧，會慢慢跟住拇指撥牌嘅時候咧，呢3隻手指會慢慢向上打開隻手指，放啲牌落去。因為如果我哋啲牌唔放咧，淨係撥牌嘅時候咧，到下邊啲牌會棘住咗落唔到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嘅3隻手指同拇指咧要 keep 住一齊去喐，咁啲啤牌就會好垂直，一張咁掉落嚟噶啦。我哋側邊睇一次啊。OK， 你會叫我一直去落牌嘅時候咧，我嗰3隻手指都係一直向外打開嘅，咁啲啤牌就會好平均咁樣垂直跌落嚟啦。OK， 我哋再嚟一次喺前面睇。你要見我3隻手指慢慢微微打開嘅 ，OK， 微微打開嘅。咁當我拇指撥牌落嚟啦，3隻手指向斜打開啦，跟住我哋嘅食指其實微微用少少嘅力向下壓少少嘅啤牌，咁就令到啲啤牌更加容易咧去跌到落去啦。OK， 咁而當我哋右手係咁樣做嘅時候咧，左手都有一個動作要去做，去接住啲啤牌嘅。咁呢個動作咧就係用翻我哋之前教嘅 dealer grip。呢個 dealer grip 就係拇指喺左邊，食指喺上邊，3隻手指中指、無名指同埋尾指就喺右邊嘅。咁我哋呢啤牌一直跌落去嘅時候咧，我哋嘅食指就會卡住咗佢，唔會令佢跌落去前面啦。因為如果我哋食指唔卡住前面咧，啲啤牌就會咁樣瀡晒落前面噶啦。OK， 咁所以我再嚟一次啊。右手攞牌嘅手勢就係中指、無名指同尾指3隻手指喺上邊，食指微微屈曲，拇指喺左下角，記住喺角落頭嘅位置。OK， 跟住我哋左手用一個 dealer grip 嘅手勢，拇指喺左邊，食指喺上邊，中指、無名指、尾指3隻手指喺右邊。跟住我哋就係拇指撥牌，3隻手指微微向上斜開，然之後食指用少少嘅力壓少少嘅啤牌，左手用 dealer grip， 咁啲啤牌就會一張掉落嚟噶啦。當然你話食指可以伸前都得嘅，都一樣嘅啫。OK。咁要俾多個少少嘅 tips 大家，就係當你做呢個 dribble 嘅時候咧，你前面3隻手指唔可以一開始攞牌嘅時候咧，唔可以伸得太前，唔可以遞得太出，因為如果遞得太出嘅話咧，你就算點樣向上斜啲手指都攞，佢都係會卡住啲牌，啲牌會落唔到嚟嘅。咁所以記住，你上邊3隻手指個位置咧，只可以微微掂住副啤牌嘅邊緣，突少少出嚟嘅啫。咁樣你做嘅時候啦，先至可以更加容易去放開啲啤牌，令到啲啤牌咧可以一張跌落嚟，唔會怕去卡住啲啤牌跌唔到落嚟。OK， 所以呢個3隻手指嘅位置都好重要啊，同埋拇指記住都係要擺喺盡量角落位嘅位置，同埋拇指都係唔可以伸得太前嘅，都係 around 差唔多緊掂住個牌嘅邊緣咧，咁就為之最好最 perfect 嘅位置噶啦。OK， 咁所以我哋再嚟一次，右手咁樣去揸牌，左手咁樣 dealer grip 準備去接牌。跟住我哋就撥啲啤牌落嚟嘅時候，慢慢放開手指，或者我哋嘅食指都可以咁樣嘅。OK， 咁樣就可以做好呢個 dribble 嘅技巧啦。
呢個最重要嘅要點咧，呢個動作就係你點樣可以捉好一個拇指平均去撥牌嘅速度啦，同埋你前面三隻手指要基本上似一個平均嘅速度一齊去喐，咁樣去喐，咁樣喐。咁啲啤牌咧跌落嚟嘅速度咧先會比較平均，同埋係會係一張一張跌嘅。咁你一開始做嘅時候咧，如果攞唔好個速度啦，正常個 pair 會係變咗一契咁跌嘅，咁就會好唔平均，係正常嘅。咁都係之後慢慢啦協調到你呢啲手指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做得比較平均少少。咁有啲人啊，除咗會中意咁樣三隻手指擺喺上面之後啦，其實有啲人做 dribble 嘅時候咧，會中意淨係用一隻手指，即係可能淨係中指擺喺個角落頭，跟住拇指擺左下角去做咧。都有可能嘅，但係我個人啊就唔係特別中意或者唔係特別習慣用呢個做法。咁不過有啲人都係咁做嘅，所以你想試下咧，你都可以翻屋企試下。只不過我自己個人咧都係會用翻三隻手指喺前面去做呢個 dribble，我相對嚟講覺得比較做起嚟比較會舒服少少，去好睇啲嘅。OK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教大家嘅 dribble 嘅技巧啦。咁相信呢個都唔係一個好難嘅技巧，都係一個比較容易嘅技巧嚟嘅。咁但係啊，對於你平時表演魔術啦，平時用嘅時候咧，都係非常之實用，都係一定要學識嘅技巧嚟嘅。OK。咁如果你喺做嘅時候遇到啲咩困難，都歡迎喺下邊 comment 同我講，咁我都會希望盡量用我嘅經驗去解答大家嘅問題嘅。OK。咁所以如果呢條片幫到你嘅話咧，記住幫我 like 咗呢片，同埋咧 subscribe 我 channel 支持一下。OK。咁我就係一個熱愛科技魔術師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Peace。